你睇下佢而家爭啲咩部位啊？爭啲咩部位？呢個都OK，可唔可以？哎呀，啪咗一聲，搞掂。哇，啪一聲，完美啊 ！Rex， 快啲啦！跟住咧，你睇下佢而家爭啲咩部位啊？爭啲咩部位？爭啲咩部位？爭隻手。咁呢個關節其實係屈到嘅，可以咁樣嘅，可以咁樣嘅。咦？其實你塞手入去就係㗎啦。呢個明顯塞唔到就唔係呢邊咯，咁就可能係呢邊。係啦，塞咁樣啦。呢個幾得意啊！咁樣好，咁樣唔明寫出嚟咩冇調轉啦。你說話呢個拳頭？呢個係拳頭，你說話呢個拳頭？呢個都似，呢個喺呢度嘅。仲有一個呢個啦，同埋個披肩嘅。呢個咧就，唔係佢指住個手嘅，係插入佢個手入邊嘅。OK， 我以為係腰帶嚟㗎，啱啱有心諗冇窿嘅點解 ？OK， 原來係指住個手入邊嘅。OK， 哎呀，飛咗出嚟。哎呀 ，OK， 揸住嘅原來。跟住，最後呢個披風係最簡單啦，拍入去。哎呀，終於都搞掂啦！擺翻頭先個 pose 先得。哎呀，啱啦，今鋪。